呢一輯呢，我就想講下揀乜嘢 size 嘅小提琴係啱初學者。嗱，你睇下我呢度，呢個呢就係一個 full size 嘅小提琴，即係大人玩噶啦。無論你5尺、7尺，你都係拉呢個噶啦。呢個呢過癮啦，呢個呢我哋叫做1/10嘅小提琴，嗱真係好細個，你見到嘛嚇？咁你睇下我用咗正常大人用嘅小提琴，我用啦，係咪？咁我咁樣，係咪 ？OK， 呢個大人嘅。如果我拉呢個小朋友咧，小朋友嘅咧都拉到嘅，不過啲手指要拔啲咁解啫嚇。咁好啦，咁我覺得揀咩 size 嘅咧？個原則就係話你將個琴擠咗落去自己嗰個膊頭上面啦，呢個位盡量貼住自己條頸 ，OK。然之後你嘅手貼到盡，呢一個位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大概係90度嘅，得唔得？如果呢個琴大咗，嗱呢個就已經唔係90度嘅咯喎，咁我覺得呢個係最舒服個位嚟嘅 ，OK。咁如果個小提琴有，就算個琴大少少，最多都係咁樣，所以其實咧係最好咧就係帶個小朋友落去琴行嗰度揀嘅，唔好信嗰啲人話你知啊，佢10歲啊就用咩 size， 5歲就用咩 size， 個小朋友高矮都唔同啊，手長短都唔同，落去揀就最好。得要咁樣樣，點解太大嘅唔得咧？太大嘅話咧，佢辛苦啊，佢同樣咧，佢唔係淨係呢個伸出去喎。佢手指都要擘大啲嘅喎，大琴手指又要擘大啲嘅喎。咁佢個手勢你要佢擘大啲，佢咪容易攰咯，甚至容易痛咯。咁變成佢咪學唔到，即係佢彈得辛苦就學唔到啦。音準又即係你唔手指掹得唔夠長，你咪音咪唔準咯。咁呢個係絕對影響嗰個小朋友學習嘅喎。咁有啲家長話唔係喎，我小朋友長得好快嘅喎，我依家買大少少。第日我咪唔使成日換琴咯。嗱，你唔可以咁樣講嘅，因為個琴太大，佢拉唔到咧，你即係其實嘥緊佢上堂嘅時間嘅啫。咁我相信你俾老師嘅學費咧，一定係貴過你做換個琴嘅，所以我絕對唔贊成咧係用大琴嘅。咁好啦，你話幾時我可以換啊？真係細到咧，佢撳唔到啦，咁你先再換都未遲嘅。好啦，你決定咗買邊個尺寸嘅小提琴，咁小提琴嘅價錢都好唔同嘅喎。同一個 size 嘅小提琴，可以由幾百蚊港紙到我依家最貴嘅小提琴。我頭先喺網上面 check 過，2024年最貴嘅小提琴個價值咧係2000萬美金喎。咁因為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小提琴佢唔係淨係一個樂器啦，依家。佢係一個藝術品，甚至一個古董嚟㗎啦。咁當然你初學嘅你唔會買咁貴㗎啦，但係你都唔可以買太差嘅喎，即係要買個合乎標準拉得響，而個發音係正常，呢個都緊要喎。太平有可能你買翻嚟嗰啲，尤其是網上面買翻嚟嗰啲，分分鐘佢規格都唔啱。我試過有個學生咧，佢買個琴咧，個琴線咧好高嘅，我都撳唔到。咁呢個小朋友點樣拉咧？嗱，咁幾時我哋會買個高級少少嘅，即係貴少少嘅小提琴啦？嗱，第一佢技術有翻咁上下啦，第二就係有可能你要參加比賽要考試咁樣，咁呢個琴太差，個音色冇咁好啦，咁你又可以考慮買個好少少嘅小提琴啦。咁喺小提琴方面咧，我哋又分咗新琴同埋古琴兩大類別。新琴就唔係話真係全新嗰啲琴喎，即係以我覺得你大概係即係50歲以下嘅琴，即係做咗大概唔夠50年嘅琴，我都叫做係新琴嘅。古琴咧就有可能即係過100年以上嘅，咁就叫做古琴啦。咁如果你可以買到個100幾200年嘅意大利古琴，咁呢啲即係最值錢嘅東西嚟㗎啦，音色亦都係好好多啦。咁當然依家我知道亦都有啲做琴師傅技術都非常之好嘅，新琴嘅聲咧都靚嘅。但係總括嚟講咧，古琴嘅聲音咧係好過，即係純過新琴嘅。嗰個
resale value， 即係嗰個價值咧，亦都係高啲嘅。咁我頭先講咗有關尺寸啦，究竟係買新琴定係買古琴啦？但係有個好重要嘅嘢咧，我必須要講嘅，唔係因為我老師所以我講呢句説話，就係當你買琴嘅時候，如果老師係得閒嘅話，最好叫老師一齊去，尤其是係買古琴或者係買啲貴價嘅琴，因為老師咧佢可以幫你試到，學生咧佢個功力冇咁好，佢未必可以真真正正拉到個琴本身嘅音色。咁但係老師佢起碼即係夠功力，佢可以拉到個琴嘅音色係點樣，可以拉俾你聽，係嘛？同埋佢亦都明白究竟佢學生嘅功力去到幾多。嗱，有啲琴靚聲，但係學生未必拉得響嘅喎，即係佢有可能需要大力少少啊，或者某個韌力嘅力度先至拉得響啊。咁但係有啲學生佢拉琴根本都係輕飄飄嘅，咁你拉嗰啲琴你貴極都冇用啊！佢發唔到佢嗰種應有嘅聲音。但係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佢有可能要買個容易發聲啲嘅琴。但係調翻轉，有啲學生咧即係佢功力好好嘅，好實嘅，好大力嘅男仔咁你買嗰啲琴咧，你壓佢就啲聲就粗晒，咁又唔啱佢。所以老師咧喺呢一方面嘅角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極之建議咧，你如果買琴嘅時候咧，就叫埋老師一齊去。最後啦，我頭先都講咗話，我哋要買個正常合規格嘅琴，係咪？咁點樣為之一個正常同埋合乎規格嘅琴呢？咁我會喺另外一輯呢，就揾個專業人士同你哋講嘅。